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次呢一集呢，就較為呢冇乜特定嘅主題嘅，咁裏邊分別就有呢個陰桃花事件啦，亦都有讀者嘅投稿啦，同埋亦有一啲呢之前我落咗架，而家就重新上翻架嘅稿啦。咁就其實點解呢啲稿落咗架之後會重新上翻呢？咁因為呢啲稿呢之前呢，就因為 YouTube 上邊嘅問題呢，就被逼落咗架嘅。咁其實呢，製作上邊呢，亦都用咗唔少嘅時間嘅。咁啊可惜啊就係當時嘅錄音設備就冇咁好啦。咁啲聲線呢就爭緊啲。咁但係呢，其實個故事內容呢，就其實都 OK 嘅。咁另外咧就講翻陰桃花事件啦，呢一個咧就其實就係1年前咧就喺網上面咧就引起熱議嘅。咁我而家算係咧遲咗知㗎啦。咁但係咧因為我睇咗呢個事件之後咧，其實個心咧自己都有啲寒啊，講起上嚟都有啲驚。咁所以咧就留翻咧而家先至再講。咁就講故事都有啲驚啦，咁啊都要提一提啊新加坡讀者 Jason 啦。咁咧因為其實佢都有投稿俾我嘅，咁但係咧因為咧佢啲稿咧其實都幾恐怖下，咁變咗咧其實我睇完之後咧個心咧都係有啲驚，咁就叫我重新咧再用口錄多一次咧，其實我都要儲夠足夠嘅勇氣咧先至可以咁做。咁如果你係 Jason 嘅 fans 咧，咁就要唔好意思等一等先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一集嘅故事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記得就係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因為如果你訂閱咗之後咧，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咧就係會自動通知你嘅。咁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亦都係透過 Super Fans 同埋其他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嘅。咁首先呢度又借少少時間多謝幾個聽眾先啦。咁我哋分別就係 Yami 啦、Grace Lau、Wamata、Tony Ho、Ken Wong、Yan 妹、蔡襟葉、梁少啦，同埋 Jimmy Caslim 嘅。咁啊，因為佢哋都係透過呢個 Super Fans 咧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咁當然啦，其他曾經點過讚啊、留言啊，同埋分享咗個影片出去嘅朋友咧，我亦都咧好多謝大家嘅。好啦，咁閒話休題，我哋就開始啦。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咧就講咗今集嘅其中一個主打嘅題目先啦。咁就係呢個陰桃花嘅事件。咁呢個故事咧，大概咧喺1年前嘅時候咧，咁就火爆咗成個內地嘅網絡啦。係由一個咧12歲嘅女學生，佢嘅抖音貼文咧而帶咗出嚟嘅。咁個女仔咧就叫做阿如。咁其實咧佢篇貼文咧本來咧就冇乜特別嘅，只係咧一啲生活上邊嘅記錄嘅啫。咁就佢就講翻啦，佢之前咧就發夢啊，喺夢裏邊咧就遇到個男仔就好靚仔嘅。咁咧就對佢好好啦，咁又話中意佢啦，咁又同佢食嘢啊、去玩啦，咁啊即係拍拖咁樣啦。咁就個男仔咧臨走嘅時候咧，就即係依依不捨啊，即係臨夢醒嘅時候，咁就同阿如講，咁就留低咗個地址俾佢，咁啊叫佢咧跟嗰個地址去揾佢嘅。咁其實咧好多時我哋發夢咧呢啲咁細節嘅嘢，即係好似地址啊、電話 number 呢啲咧，通常都唔記得噶嘛。咁但係咧阿如咧就好記得嗰個地址喎。咁佢個地址咧就係咧呢個廣州市天河區燕嶺路148號。咁而阿如咧亦都將呢個地址咧喺個貼文裏邊咧就寫埋出嚟嘅。咁本來咧都係一個咧平平無奇，可能係即係一個啱啱情竇初開嘅少女咧，就即係可能發咗一啲即係戀愛嘅夢嘅一個情景啦。咁本來就未必會引起大眾注意嘅。咁但係咧就其中咧有一個人咧就一個網友啊，咁就佢就好奇心啦，咁佢就試下咧。就真係 check 下呢個廣州天河區燕嶺路148號究竟係咩地方嚟？咁點知咧唔 check 就由自可啦。一 check 之後咧就發覺咧，竟然原來咧就係一個殯儀館嚟嘅。咁收尾咧佢就回覆咗呢個信息啦。咁就喺呢個時候開始咧，其他嘅網友咧就不斷喺度發言啦。而呢個 post 咧亦都瘋傳起上嚟啦。咁當中咧有啲人咧就當然就即係抱懷疑嘅態度啦，都唔知阿如究竟係講真定講假啦。咁但係咧亦都有大多數嘅網民咧就覺得呢件事一啲都即係唔簡單啊。咁就叫阿如咧就千祈唔好跟嗰個地址去嗰個地方。佢話咧呢一樣嘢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陰桃花嚟嘅。咁呢度講下啦。咁陰桃花係咩咧？其實陰桃花咧就係話咧，當一個人咧咁佢就俾一個咧異性嘅鬼魂咧就睇中咗啊。咁於是乎咧，佢就化身入去夢裏邊，咁啊將自己嘅形象咧就做到佢咧，佢嘅理想裏邊最中意嗰種男仔或者女仔嘅形象啦。咁之後咧就會同個事主咧即係發生一啲戀愛嘅情節啦。咁通常到最後咧都會留低一個地址或者電話。咁而呢啲地址電話咧，通常咧一係就殯儀館啊，一係就係啲墓地啦。電話亦都係咁樣啦。
咁而嗰個鬼魂呢，亦都會叫嗰個事主呢，就跟住嗰個地址或者電話呢，就去揾佢嘅。咁通常呢個情況呢，如果你個事主個定力唔夠呢，真係或者好奇之類啦，就真係去咗揾佢的話呢，咁就通常呢就會俾嗰隻鬼魂呢就迷住，一係呢就俾佢帶咗佢落去陪佢，咁再唔係呢就好似揾替身咁樣呢，就揾咗佢做替身。咁啊言歸正傳啦，咁講翻阿余嗰個情況先啦。咁其實呢，當時阿余發嘅 post 呢，就喺2023年嘅1月10號8點30分左右嘅。咁後尾咧就過咗半小時之後咧，啲人開始瘋傳之後啊，咁咧佢就發咗另一個 post， 佢又試過瞓覺啦，咁就心裏邊咧就好掛住嗰個男仔啊，咁佢夢裏邊嗰個男仔咧就叫做林航，咁佢就話咧好掛住咧林航啊，咁就即係發覺自己咧冇法子忘記佢，而喺夢裏邊咧林航亦有少少怪責佢咁講啦，即係問佢點解唔去揾佢啦，咁之後咧阿余個夢咧就醒咗啦。咁阿余又再將呢件事當係一個新嘅影片擺上網啦，咁啲網友咧見到件事咧有後續咧就更加咧就即係熱烈討論起嚟啦。咁就同阿余講咧，呢個一定就係陰桃花，就叫佢咧千祈唔好去嗰個地方。如果唔係咧，就一定會出事嘅。咁之後咧就到咗下晝啦，之後阿余咧又再出咗個 post， 咁啊再唔係上傳影片啦，就係上傳咗一隻手嘅相。咁隻手咧應該就係佢就話佢自己嘅手嚟啦。咁就其實上邊咧就有啲咧啱啱俾人抓過嘅爪痕嚟嘅。咁佢就話咧，呢啲爪痕咧就係佢收尾晏晝咧再瞓覺咧發夢嘅時候咧，阿林航咧就因為唔捨得佢走啊，咁啊不斷捉住佢嘅手，咁喺夢裏邊咧捉住佢嘅手嗰啲手痕咧，結果喺現實生活裏邊瞓醒咗之後咧，亦都出現咗一個咧相同嘅傷痕出嚟。咁呢個時候啲網民就不斷提醒佢啦，即係叫佢意志要堅定啲啊，同埋咧話佢應該都即係已經遇上咗個大麻煩啊，叫佢快啲揾人幫手處理。咁就一直到咗大概去到傍晚咁上下啦。嗰陣時咧，因為嗰陣時咧個網裏邊咧已經傳得好犀利，咁結果阿余嗰個 account 咧就再發一個 post 出嚟啦。咁不過咧就唔係阿余發嘅，係阿余嘅媽媽發。咁佢就發咗一段咧聲音檔上去，咁就話咧佢知道佢個女咧發生咗咩事啦。咁佢亦都問過人，咁佢就知道咧應該就係啲即係鬼魂想揾替身嘅事。咁佢而家咧已經着手就揾啲師傅解決㗎啦。咁就叫大家可以放心。咁而同一時間咧，佢亦都上傳咗一啲截圖出嚟啦。咁就係啲影片截圖嚟嘅。咁就係一啲道教嘅師傅咧，就喺度進行緊一啲法事。咁相信咧，阿余個媽咪咧就係想話咧，即係其實即係已經揾到師傅咧幫阿余處理呢件事㗎啦。咁啊，大家見有家長出面啦，諗住呢件事咧應該就可以平息嘅時候咧，點知到咗夜晚咧，事情咧又突然之間咧急轉直下喎。咁就話說喺嗰陣時咧，阿余咧就上傳咗一張咧喺一個夜晚嘅屋頂上邊咧望向樓下嘅相，咁嗰度都幾高下嘅，即係起碼都10幾20層好高嘅。咁就啲人咧就開始擔心啦。咁而阿余咧亦都喺嗰張相嗰度咧就寫啦，咁我就原文讀翻出嚟啦。佢就話：他在睡中叫我，我動不了了。他說他愛我，讓我和他走，然後我醒了，讓大家擔心，對不起。咁佢説話就到寫到呢度啦。咁就睇字面嘅意思，咁加埋佢影一張天台嘅相呢，咁啊大家都非常擔心啦。咁啊擔心阿余呢，唔知會唔會呢？因為就要揾嗰個林航嘅關係啊，咁啊會自己呢睇唔開呢，咁啊去輕生。咁基本上呢，去到呢一剎那呢，當時個網上面嘅瘋傳嘅程度呢，就已經去到頂點噶啦。之後大家呢，就不斷耐唔中就上去阿余嗰個 account 度啦，睇下有冇新嘅推文啦。咁就發覺咧，自己上傳咗嗰張相之後咧，咁啊再冇發任何新嘅 post。咁跟住咧，佢嗰個賬戶咧，仲最初咧就停止咗咧留言功能嘅。但係到後來咧，佢就竟然咧將所有影片咧都落咗架，而個賬號咧亦都俾人咧就關閉咗。咁呢個咧就大家啲網民就估啦，就唔知道係阿余佢自己關閉啊，抑或咧就因為佢抖音嗰度即係呢件事太鬧得太過大啊，結果就俾抖音嗰個管理員關閉。咁就即究竟係點樣咧，就冇人知道噶啦。咁而之後咧，阿余嘅情況係點咧，大家亦都冇人知，因為自此之後咧，就大家咧就再冇收到佢任何嘅信息啦。咁但係咧，其中咧有啲網友咧喺事後再喺第二個 post 就討論翻呢件事啦。咁啊講出嚟，咁佢就話咧，其實佢之前咧真係識得一個叫林航嘅人，咁就喺廣州嗰度嚟嘅喎。咁就話咧，其實佢喺1年前咧就已經喺車禍裏邊咧就離咗世噶啦。所以阿余咧今次夢到呢個就係叫林航嘅人呢，其實某程度上邊咧應該都係真嘅啦。咁完全咧就係一個陰桃花嘅事件。
咁後尾啲人再講翻出嚟啦，咁啊發覺呢，原來呢，其實呢，呢個所謂陰桃花嘅事件呢，就並唔係一啲鳳毛麟角好少發生嘅事嚟嘅。相反呢，原來呢，好多人身上都發生過。咁就不斷呢，就講咗好多唔同嘅例子出嚟啦。咁但係通常個結果呢，亦都係呢，即係受害人呢，都係因為唔同嘅事啦，可能係自己輕生啦，亦都可能呢，就因為去嗰啲地方途中呢，就遇上咗意外呢而喪生嘅。咁其中咧就有啲網友亦都擔心，佢話咁其實我哋發夢咧，即係咩型嘅發夢都會發到噶嘛。咁點知道自己嘅發夢嘅時候，即係只係一個普通嘅一個拍拖嘅夢啊，定係陰桃花咧？咁就有啲人咧就講咗個解釋出嚟嘅。佢話通常如果你見到樣係唔清楚嘅咧，咁就係發夢；但係如果你見到好清楚嘅咧，嗰個咧好有可能就係鬼魂啦。佢話如果嗰啲地址啊、電話啊，到你醒之後咧就唔記得咗嘅咧，咁亦都應該就係正常嘅發夢。而你係記得清清楚楚，而當你發夢嗰個對象咧，佢亦都叫你揾佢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咧就極大可能咧就係陰桃花嚟噶啦。咁後尾呢啲網友咧又舉多個例子啦，即係話佢亦都識得個朋友咧係又係女仔嚟嘅，咁佢係識咗個男仔，佢係自己係一個某間寺院嘅主持嚟嘅。咁咧又係喺夢裏邊咧，即係同佢開始就即係拍拖啦咁樣，之後又係臨走嘅時候咧，就叫佢去邊度咁樣，就同佢一齊。咁收尾咧，嗰個女仔照嗰個地址咧，佢一查咧就發覺咧，原來咧就真係喺夢裏邊嗰間寺院個地址嚟嘅。咁收尾咧，佢就結果就即係忍唔住好奇心啦，亦都有啲掛住嗰個男仔啦。結果咧就真係去咗赴約。咁但係咧就好不幸地咧，當佢喺赴約嘅途中，即係去到間寺院附近嘅時候咧，就出車禍咧，咁就已經過咗身。咁但係咧，收尾啲人咧就話再查翻咧，恐怖嘅地方就係咧，嗰個寺院嘅主持咧，就的確係同佢夢裏邊講嗰人嘅人名咧係一樣嘅。咁而佢亦都喺之前嘅時間咧，就喺同一個位置咧，又係發生車禍咧，咁樣喪生咗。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啲網友舉出嚟嘅例子啦。咁但係咧，其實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例子嘅。咁咧，即係變咗咧，原來唔講大家就即係冇講就唔覺啊。原來一講翻起咧，原來大家好多時咧都會聽自己啊或者朋友咧都有呢啲類似嘅經歷。咁去到呢個時候，知道真相嘅人咧，先至開始咧就覺得識得驚。嗱，咁雖然呢件事嘅真假咧，我哋當然就無法證實啦。即係姑勿論係嗰個事件啦，或者陰桃花呢樣嘢本身嘅真假咧，亦都係好難去證實嘅。咁但係咧就當係一個小故事咁樣聽啦，聽咗之後咧，自己就可以留翻一個心眼，即係有個戒心喺度啦。如果真係發到啲類似咁樣嘅夢，而又有記得清楚嘅地址電話的話咧，咁咧你就千祈咧就唔好去赴約啦，咁樣咧就會安全好多。否則咧後果咧真係冇人知道會點樣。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係由馬來西亞一位聽眾咧阿偉嘅投稿嚟嘅。咁話說呢件事咧就係佢嘅親身經歷嚟嘅，咁就發生喺2年之前。咁咧就喺2年前嘅7月啦。咁佢就話大概係過咗7月14之後1個星期啦。咁喺嗰晚咧佢瞓覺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見到窗外邊咧即係狂風暴雨咁樣啊。咁佢嗱嗱聲就要閂窗啦。咁啊首先就閂咗自己房嗰啲窗先啦。之後咧佢就行出廳啦，諗住閂埋廳啲窗之後咧就去幫啲小朋友閂窗嘅。咁當時佢行到出廳嘅時候咧，因為當時佢哋已經瞓晒覺啦，成家咁變咗咧就冇開燈嘅，咁就漆黑一片，咁啊靠住少少外邊嗰啲燈光咧，咁就可以即係先至睇到路啫。咁而就當佢閂好咗廳嗰啲窗嗰陣時咧，佢一轉翻個身過嚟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見到有個披頭散髮、着住白衫嘅女人咧，就向住佢飄過嚟。咁佢下意識就諗住走啦，但係點知咧佢就發覺自己呢個身咧即係原地企咗喺度啊，就喐唔到，點樣發力咧都喐唔到。而當嗰個女人咧越嚟越靠近嘅時候咧，咁已經差唔多咧去到佢面前啦。咁嗰剎那咧，阿偉咧突然之間咧先至覺得咧好似有翻力咁。咁於是乎咧，佢就諗住一拳啊打落嗰個女鬼度啦。咁點知咧就當佢一打一拳出去嘅時候咧，咁佢個人咧就扎醒咗。咁原來咧頭先咧就只不過咧就係發噩夢。咁收尾佢見冇事咁啊，繼續啊瞓翻啦。咁到第二日咧，佢亦都照常生活啊，翻工咁樣，就冇將呢件事咧記喺心上邊嘅，因為佢覺得咧應該都係純粹發夢嘅啫。咁第二晚收尾就正常咁過咗啦。咁啊去到第3日啦，點知咧第3日咧一朝早嘅時候咧，佢哋一家人諗住食早餐嘅時候啊，咁佢老婆咧就同佢講，佢話琴晚咧就發噩夢啊，見到有個着白色衫、披頭散髮嘅女人咧就企咗喺佢床腳尾度望住佢，咁咧就搞到佢好唔舒服。
之後咧，阿偉咧就開始問佢太太啦，佢就講出咗咧自己之前咧喺廳度見到嗰個女人嘅披頭散髮，整體個細節形象係點樣俾個太太聽啦。之後佢太太一聽之後咧就話：佢話係啊，完全都係咁嘅樣，你點會知道嘅？咁喺呢剎那咧，阿偉就知道有問題啦，因為咧佢之前咧係從來冇同人講過，即係見到呢個女人呢件事嘅。咁竟然而家一講出嚟咧，個細節咧居然同佢太太一樣咧，咁應該咧就唔係發夢咁簡單噶啦。咁於是乎佢哋都一時間都諗唔到咩辦法啦。咁啊，大家繼續翻工翻學生活啦。咁但係到夜晚瞓覺嘅時候咧，阿偉就為咗平安啊，咁佢同佢太太咧都帶咗啲平安符起身咧先至瞓覺嘅。咁而嗰一晚咧，亦都係阿偉嘅太太發夢啦。咁佢話今晚咧就除咗個白色衫嗰個女人之外，另外咧亦都有個着黑色衫嘅男人咧企咗喺個白色衫嘅女人隔離。即係兩個咧並排咁樣咧就企咗喺佢床腳尾度啊！隻眼咧就係非常之兇惡咁樣咧望住佢嘅。咁就除咗望之外咧，嗰個男嗰個靈體咧就過咗一輪之後咧，就開始咧就慢慢咧就爬上去佢哋張床嗰度。咁佢阿偉個太太形容嗰個男靈體咧就都幾高大下嘅，但係咧就見唔清楚個樣嘅，好模糊嘅。咁而當嗰個男人咧一想爬上佢哋張床嘅時候咧，佢太太咧就扎醒咗啦。咁之後咧，收尾又係成晚都瞓唔到啦，就到天光。咁啊，去到第4晚啦。咁阿偉又諗，即係事態都嚴重啦。咁因為咧，佢之前咧都有即係買下啲泰國嗰啲咁嘅法器之類嘅嘢嘅。咁佢就收埋咗一個老虎嘅符管啦，同埋一把滅魔刀。咁於是乎當晚咧，佢就將呢兩樣嘢咧就放咗喺床頭，諗住就即係以為震一震啦。佢就講翻咧，其實買嗰陣時咧，呢兩件嘢都幾貴嘅。咁應該都有翻啲法力喺度，咁佢希望搞得掂啦。咁點知咧到嗰晚咧又再嚟啦，發夢嘅咧結果亦都係佢太太。咁佢太太仔就發夢咧就話咧，今次咧嗰個女嘅靈體咧就冇出現喎，咁啊淨係得嗰個着黑色衫嘅男靈體喺度。咁佢就話咧，咁個男靈體咧又係喺佢哋床腳尾出現啦，但係咧佢好似咧完全都唔怕嗰啲聖物咁樣嘅，而且咧佢亦都開始咧又係喺個床腳尾度爬上去張床度。咁啊，佢就由腳嗰度開始爬起啦。咁啊，偉個太太咧，由於全身喐唔到啊，當佢隻手咧又捉住佢隻腳，即係唔俾佢喐嘅時候咧，咁佢就唔知隻鬼係咪想做啲唔規矩嘅嘢。咁結果咧，佢就嚇醒咗，咁啊即刻叫醒佢老公啦。咁啊，結果就係搞到佢哋兩個成晚都冇得瞓啦。咁到第二日咧，佢哋再檢查嘅時候咧，發覺佢太太隻腳咧就真係有啲瘀青嘅，即係好似有啲俾人用手咧抓住之後嗰個痕跡喺度咁樣。咁去到咁嘅情況啦，咁阿偉放工咧嗱嗱聲咧就去嗰個泰國佛店嗰度啦，咁啊再買啲即係師傅嘅自身牌啦，買咗個泡皮符管啦，又係買咗啲幾貴下嘅，咁諗住今次應該搞得掂啦啩。咁佢收尾翻到屋企咧，嗰晚咧就點佈置咧，佢就將新買嗰兩件聖物咧就擺咗喺床頭，咁啊將滅魔刀咧同之前嗰個虎皮符管咧就擺咗喺床尾嘅櫃上邊。而佢兩個本身咧亦都帶住咧護身符瞓覺，諗住今晚就萬無一失啦。咁點知嗰晚咧，佢太太咧又發夢啦。咁佢發夢咧就係咧今晚嗰個黑色個男靈體咧又嚟咗啦，但係個女靈體咧又係冇嚟嘅。咁啊個男靈體嚟到之後咧就企咗喺佢張床尾度，但係今次咧真係唔夠膽爬上去。但係當佢企咗一輪之後咧，佢就嘗試下真係想爬上去得唔得？咁但係咧佢爬上去冇耐咧。即係一爬咗落張床度之後呢，就突然之間就向後縮翻埋，即係始終都係爬唔到佢上去。咁樣呢，嗰個黑色男靈體呢，就嘗試咗一陣間啦，都係無功而還啦。咁呢剎那呢，阿偉嘅太太諗住應該今晚都安全啦。咁點知呢，收尾呢，個黑色男靈體呢，自己無端端呢，要開始呢，就好似呢，即係念緊咒，即係個靈體念咒。佢就開始自己好似念起咒上嚟。咁過咗一陣間之後呢，佢就居然咧可以爬上去張床度，而且咧慢慢咧就爬下，直情咧爬到成個人咧，基本上就已經係咧就喺佢太太上個身體上邊，同佢即係差唔多疊埋一齊咁上下個位噶啦。咁當時佢太太就好驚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話間房嘅門口咧，突然之間就出現咗一道白光。咁佢太太咧就話見到咧個濟公咧就喺個白光裏邊咧行咗出嚟。之後咧，佢揾把扇咧撥咗一撥，嗰刻呢個男人咧就成個喺張床度咧，就成個俾佢彈開咗，彈到去床腳尾。之後咧，佢望一望濟公之後咧，佢就轉身咧就消失咗。
咁呢個時候呢，佢濟公呢就喺個缸裏邊呢對住佢太太笑咗一笑，而佢太太呢就醒咗啦。咁於是乎佢太太又係好驚啦，咁就又係搖醒咗阿偉啦。咁結果搞到呢兩個呢又係成晚冇得瞓啦。咁跟住就到咗第二日啦，咁計落上嚟即係第六日啦。咁阿偉呢就冇晒辦法啦，即係你去泰國嗰啲佛店買咗嗰啲嘢都係冇用啦。咁佢冇辦法啦，咁都點算好嘅時候呢，佢翻到屋企呢就打電話呢，就俾佢一個朋友啊嘛，諗住即係訴下苦，問下佢點算啦。因為其實佢嗰個朋友本身呢，就係屬於嗰啲都幾重靈異體質嗰啲人嚟嘅。咁於是佢就打通咗俾佢朋友啦，就開始講件事。點知呢，講到呢一半都未夠呢，佢朋友就話啦，佢話你唔好再講啦。佢話我而家呢聽到好頭痛，因為嗰對男女呢而家呢都企咗喺你身邊，聽住你同我講嘢，所以呢，而家我越聽越頭痛，我都咁樣都幫你唔到。佢話呢，嗱，不如咁啦，你聽日呢就直接呢就快啲去揾阿傑啦。咁而阿傑係邊個嚟呢？阿傑呢其實呢都係佢哋嘅朋友嚟嘅。咁佢呢其實係一間廟嘅主持嚟嘅。咁佢本身呢亦都係有童身，即係都有修法嘅。咁而阿偉佢哋本身亦都係呢間廟嘅弟子嚟嘅。咁之後呢，佢就打電話同阿揾阿傑啦。咁之後呢，佢同阿傑呢就係講咗唔夠幾句。之後阿傑就話：得啦，我而家知咩事啦，我都見到嗰對男女喺你身邊啦。佢話嗱，咁樣啦，你哋今晚呢就10點之前呢，就將成間屋嘅即係門窗呢就閂晒佢，但係呢就燈呢就全部打開晒，咁就照樣帶住你哋嗰啲護身符瞓覺先。而你嗰對仔女呢，就叫佢呢去你舊陣時你爸爸瞓嗰間房間裏邊瞓。佢話呢，咁樣的話呢，就搞唔到你個仔女嘅。咁到聽日你哋冇事之後呢，你就即刻嚟廟裏邊揾我，咁我會幫你哋搞噶啦。咁於是乎阿偉呢，就照阿傑嘅所有交代落嘅嘢就去做啦。咁做完之後呢，嗰晚呢又再瞓覺。佢話最特別嘅就係呢，今晚呢係佢同個老婆呢，即係發同一個夢，一齊喺度發夢。咁就見到咩呢？就係瞓到半夜突然之間呢，佢個仔呢就喺佢哋房門度呢，就擰佢哋房門啊，叫佢哋開門俾佢。咁其實呢，喺現實生活中呢，佢哋嘅房門呢係閂埋瞓。咁但係其實就冇鎖嘅。其實佢個仔呢，如果要開呢係開到嘅。但係喺夢裏邊呢，佢個仔呢就開唔到棟門。咁就喺門外邊呢，就不斷講啦。佢就話：開門啊，媽咪，快啲開門俾我啦！咁阿偉呢見咁嘅情況呢，就諗住去開門俾佢個仔啦。咁而當佢坐起身想落床呢一剎那呢，突然之間呢，就聽到一啲呢歌聲。咁啲歌聲係啲音樂係點呢？咁我都唔知啊，因為形容唔到。咁但係啲歌詞呢，大概就係話講呢，就話鞋又爛，帽又爛，身上嘅袈裟都爛啊，咁樣咁喺度講。咁其實呢首係應該就係嗰啲濟公歌嚟嘅。咁而當阿偉呢聽到首濟公歌之後呢，突然之間呢個人呢好似理智起上嚟。佢話：咦，唔係喎，我個仔明明喺我爸爸間房瞓緊覺喎，佢冇理由走過嚟揾我嘅喎，而且佢要開門應該開到喎，點解而家又話開唔到嘅？咁佢就諗咗一陣，咁啊決定呢都係唔去開門俾佢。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呢，就輪到呢門外邊呢傳嚟佢個女嘅聲。咁又係叫佢哋開門。佢話：你哋係咪唔要我哋啦？做乜係都唔開門啊？咁樣。咁而就當阿偉個太太忍唔住呢，又係坐起身諗住落床去開門嘅時候呢，又聽到啲濟公歌呢咁樣傳嚟。咁而且呢，每次呢嗰啲濟公歌傳咗落嚟之後呢，不但知佢哋個人呢就清醒咗啲，而且呢出邊叫佢嗰對即係仔女啦，所謂嘅仔女啦，就會即時停口呢，就冇再叫嘅。咁結果呢，就呢啲濟公歌嘅聲音呢，就不斷重複咁樣到天光。而阿偉呢同佢太太呢，收尾亦都喺夢裏邊呢醒翻過嚟啦。咁收尾嗰朝呢，佢哋醒咗之後呢，咁就隨便咁樣食咗啲早餐呢，就即刻就去廟裏邊揾阿傑啦。咁阿傑呢，就當時呢已經笑住呢喺佢廟門口度呢，就即係接佢哋噶啦。咁當佢同阿偉即係寒暄咗兩句之後呢，咁之後呢，佢就望住阿偉身後邊，即係喺廟門口外邊就講嘢喎。佢話：你兩個都嚟咗啦，不如入埋嚟啦咁樣。之後阿偉呢，就望一望阿傑。佢唔知阿傑做乜嘢。之後阿傑就同佢講啦，佢話：跟住你嗰對男女啊，而家喺出邊啊，不過佢哋就唔夠膽入嚟。之後呢，阿傑呢就開始形容佢哋個樣呢俾阿偉聽。之後阿偉呢就話：係啊，即係咁。之後阿偉同佢太太就答啦，佢話：係啊，我哋喺夢裏邊呢見到呢就係咁嘅樣噶啦。咁於是乎呢，阿傑呢就再次同佢門口即係嗰啲空氣，但係即係其實佢見到係兩個靈體啦，講啦就話：嗱。唔嚟都嚟咗啦，入埋嚟大家傾掂去睇下點解決好冇啊？咁點知佢阿傑就話佢哋咧始終都唔夠膽入間廟裏邊啊。之後收尾咧轉身咧就走咗去。
咁於是乎就冇嘢啦。咁阿傑咧就帶阿偉佢哋兩公婆咧就入去間廟裏邊啦。咁入到廟裏邊咧，其實佢哋已經開咗個壇，即係準備幫佢做嘢，準備好晒噶啦。咁結果就幫佢哋搞咗一輪嗰啲科儀啦。咁就又有喺佢哋即係額頭上邊點朱砂，又燒咗啲符俾佢哋飲啊。之後咧又喺佢哋背脊嗰度揾啲香寫咗啲花字啊咁樣啦。其實都搞咗一段時間下嘅。咁到最後咧，佢就將呢啲白米咧就放咗喺塊黃布上邊，就包住咗佢，即係好似一個包型咁嘅嘢。佢就話咧：你哋今晚將佢擺咗喺個床個枕頭下邊咧，就冇事噶啦。咁之後最後咧，另外咧亦都俾咗5張符俾阿偉，咁啊叫佢哋翻到屋企咧，就4間屋嘅4隻角各貼1張，第5張咧就貼喺屋中間個天花板上邊。佢就話咧咁樣就可以做到一個結界。咁嗰兩個靈體咧就唔夠膽嚟揾你噶啦。咁於是乎咧，阿偉咧就照阿傑嘅意思啦，就翻到屋企咧，所有嘢都做齊晒啦。咁之後咧，收尾咧就即係自從嗰晚起咧，佢哋兩個咧就再冇發到嗰啲奇怪嘅夢啦，亦都再冇見過咧嗰兩個靈體出現。但係咧，雖然呢件事咧就都叫做圓滿解決咗啊，但係咧都有少少咧佢係嘅後遺症嘅。咁就係咧，阿偉個太太咧就唔知點解咧，就自從做完嗰啲科儀之後啦，即係嗰兩隻靈體就再冇嚟到揾佢哋之後咧，佢就無端端咧就開咗眼，即係話有咗陰陽眼之後咧就變咗咧可以見到靈體。咁佢起初咧都當然唔習慣啦，咁啊試過揾阿傑咧幫佢封咗佢啦，咁但係咧都封唔到。咁後尾輾轉亦都揾過唔同師傅啦，咁啊即係做晒嗰啲封眼嘅儀式，結果都係封唔到嘅。咁啊，結果咧一直咧都係有睇到嗰啲靈體咧，到而家。咁不過咧，佢話咧都差唔多咧，即係已經經過咗2年啦。佢亦都習慣咗咧，自己咧會見到靈體呢樣嘢。咁就雖然封唔到眼，咁佢亦都覺得即係只要人身安全咧，咁就算數。呢種見到靈體咧，就當係一種機緣嚟啦，咁就唔再理佢啦。好啦，嗱咁今次就講一個咧關於北京酒店嘅一個故事啦。咁故事嘅主角咧就叫做阿達，咁佢就喺一間咧中港貿易公司度做嘢嘅，咁佢就經常都要往返內地啊同埋香港之間噶啦。咁有一日咧，阿達一翻到公司咧，佢老闆咧就叫佢上北京做嘢喎，咁阿達就唯有嗱嗱聲翻屋企執行李啊，即日要上啦。咁由於咧佢嗰日就上得好急嘅，咁佢就搭夜機上北京。其實上到飛機之前咧，佢都仲未訂到酒店嘅。因為啱啱嗰陣時咧，就北京咧做緊啲大型嘅交易會啊，咁變咗全國唔同嘅地方咧，好多人咧都會去晒北京。咁啊，但係驚酒店會冇位，所以到佢一落咗機嘅時候咧，佢就即刻打電話就俾佢一間相熟住開嘅酒店睇下，仲可唔可以 book 到位啦。咁啱啱打到去啦，咁嗰邊就覆翻佢，佢話 OK 嘅，都可以有一間房嘅。咁因為我哋嗰度咧就有一層咧就俾一班外地嚟北京嘅交流中學生包咗成層樓，但係咧就包剩咗一個尾房。咁你介唔介意啊？如果你唔介意咧，都可以俾間房嚟嘅。咁啊，但係咁諗住而家咁難揾房，有一間房都冇所謂啦。因為其實佢經常都往返內地，佢哋住唔同酒店咧，其實佢就唔係真係咁介意係尾唔尾房呢樣嘢嘅。咁相反嚟講咧，其實佢反而咧就介意咧同層嗰成班嘅學生咧，佢驚佢哋唔知會唔會搞到好嘈嘅啫。咁樣落到機之後，咁啊達就順利去到酒店度入住啦。咁啊食完飯之後咧，佢就只要即刻準備第2日做嘢要做嘅文件啊，各方面嘅嘢啦。咁呢一到大概11點到咧，咁啊達最驚嘅問題咧就終於發生啦。咁就係咧嗰班學生咧真係喺走廊度咧，即係好興奮咁樣就走嚟走去喺度喧嘩亂叫啊！即係佢又叫佢入去間房玩，佢又叫佢去嗰度玩咁樣，喺度嘈。咁啊達就真係嘆出口氣，但係冇計啦，今次自己咁急，咁佢就嗱嗱聲做完啲嘢咧，之後都走去瞓覺啦。咁到第2朝咧，阿達就落到去酒店嘅餐廳度食嗰個 buffet 早餐啦。咁嗰日都幾多人嘅，不過咧就反而又唔見嗰班小朋友喎，唔知佢係咪佢哋早起已經去咗活動啊參加。咁咧就反而咧見到個男人咧就即係左手咧就包住繃帶嘅，咁塊面都有啲傷痕，咁就淨係右手拎住嘢。咁就行去佢張台對面咧，入去張台有個空位，咁佢即係示意問阿達可唔可以坐低啦。咁阿達見到佢有啲受咗傷唔多方便，咁就當然話冇問題啦。咁之後個男人坐低咧，阿達咧就留意到咧個男人咧嗰個恤衫度咧掛咗一個名牌啊，咁就寫住係乜乜中學北京交流團。咁樣照咁嘅情況睇咧，佢應該就係嗰間學校嘅老師啦。
咁阿達咧就諗翻喺琴晚嘅事，咁就同嗰個老師講啦。佢話想問，唔好意思啊，想問一問你咧，係咪你係乜乜乜小學嘅老師，即係今次交流團帶隊嘅老師嚟㗎？咁嗰個男人話係啊，有乜指教咧？咁就阿達就同佢講啦，其實阿達已經係唔想話太過直接，已經係婉轉啲咁講㗎啦。佢話冇，我係住喺你哋同一層樓裏邊嘅。咁不過琴晚咧，我發覺咧，你哋啲學生其實都好活躍好動喎，都相當活潑下。之後嗰個老師咁係大人嚟㗎嘛，一聽阿達咁樣講咧，心裏邊已經明白啦。咁就即刻同阿達講，佢話先生唔好意思，明嘅，我知咩事，我會管束下佢哋㗎啦。咁講完之後咧，阿達佢哋大家即係相處咗一陣之後咧，阿達都趕住要去翻工㗎啦。咁亦都咁佢同個先生道別之後就自己走先啦。好啦，咁到夜晚，阿達做完嘢之後翻酒店啦。咁今晚咧，咁佢諗住咧，今晚應該都可以靜靜地做下嘢啦啩。咁但係咧，一到12點左右咧，佢又聽到啲學生咧喺出邊咧，又係喺度喧嘩啊，喺度走嚟走去啊，喺度嘈啊嗰啲聲。咁阿達就心諗啦，可能佢哋而家啲中學生都係大個，都唔係一個先生可能管唔掂晒佢哋咁多人，咁啊算。咁佢就諗啦，咁一係咁啦，試下打電話去 reception， 因為冇理由自己出面開門走去話鬧人哋噶嘛。咁佢就打電話去 reception， 諗住等佢叫啲職員可以即係叫啲小朋友靜啲啊咁樣啦。咁阿達打到去 reception 之後咧，啲職員就聽咗個電話啦，之後就同佢講成件事交代咗之後咧，咁佢哋話得，我哋會派啲職員上去同佢哋講一講噶啦。咁大概過咗15分鐘到啦，咁出邊真係咧啲聲咧真係靜咗落嚟喎。咁即係應該係酒店派咗個職員嚟同啲學生講咗，叫佢哋唔好玩到咁癲啦。咁就變咗真係靜翻落嚟啦。咁阿達嗰晚就如常可以正常咁樣做嘢啦。咁阿達咧亦都好快搞掂，11點幾左右咧已經搞掂晒，諗住上床瞓覺噶啦。咁但係佢嗰晚咧瞓得唔係太好喎。佢係瞓下醒下，瞓下醒下咁樣，仲佢仲係朦朦朧朧咁樣。但係其實佢係冇飲到啲酒精啊之類嘅嘢嘅。咁咧佢朦朧之間咧，就聽到啲走廊度咧啲學生咧又喺度嘈啦，即係大家又喺度喧嘩咁樣。之後阿達心諗，弊，因為佢自己咧已經係半夢半醒咧，即係已經都懶得起身，都係算數啦，諗住唔好理佢哋啦。咁阿達就孭埋眼繼續瞓啦。咁點知嗰啲嘈嘅聲咧，佢有咗感覺，其實佢唔係好肯定嘅，即係模糊一個感覺就係由走廊嘈到入去間房。但係嗰陣時阿達已經係咧即係瞓着咗㗎啦。咁佢覺得可能係自己發夢，所以係咁樣啦。咁就冇理佢啦。咁好啦，咁到咗第二朝，阿達咧就突然之間醒咗。咁佢點解醒嘅咧？就唔係佢自己個手機個鬧鐘鬧醒佢喎，反而咧係因為佢聽到咧佢自己房裏邊咧開咗電視，啲電視機聲令到佢醒。咁一睇，咦？點解自己間房開咗電視嘅？咁之後佢就睇一睇個電話啦，就話死啦！原來佢聽唔到個電話鬧鐘響啊！佢就原來已經遲起身咗45分鐘。咁於是佢就諗住弊啦，嗱嗱聲執嘢，快啲出門啦！但係點知佢一睇下間房，哇！成間房咧係亂晒龍嘅，即係嗰啲茶几啊、電視櫃啊、台面啲嘢啊，全部咧都亂晒大龍，連佢個行李篋咧都俾人打開咗，摷晒啲嘢出嚟。咁啊，但第一件事心裏邊諗就已經話死，可能有賊入屋。咁於是咧，阿達就第一時間即刻 check 一 check 睇下自己啲重要嗰啲貴重物品有冇唔見到先啦。咁就係冇喎。咁你電腦啊、銀包啊各樣嘢都全部喺度喎。咁我達就諗，咁奇怪咧，又唔係偷嘢，點解會亂晒龍咧？但係冇計啦，因為佢自己已經遲咗9個字起身啊嘛。咁佢嗱嗱聲執嘢咧，就即刻出門口翻工㗎啦。咁但係佢見到間房咁嘅情況咧，佢覺得都係有啲問題㗎啦。佢就決定今晚翻嚟之前咧，一定會同佢樓下 reception 嗰度講，即係換個第二間房俾佢㗎啦。咁好啦，阿達嗰日咁佢都順利完成咗佢啲工作嘅。咁佢夜晚食完飯之後咧，就翻到酒店都係8點零9點鐘嘅啫。咁之後佢本來咧就諗住去氣沖沖咁去同個 reception 講話要調房啦，因為佢間房好大問題啦。但係點知佢行到埋去咧，佢都未出聲。之後咧，有個 reception 另外對面即係個櫃前邊咧就企咗另一個男職員。咁個男職員咧就好似高級少少嘅，咁就同佢認得阿達喎，咁就同阿達講：
咁佢話：乜乜先生啊，想問下你係咪想調房啊？因為你之前就話，如果我哋有房多出嚟的話，就通知你可以調啊嘛。咁我哋而家有房多咗啊，你係咪想調啊？但其實佢心裏邊都係想調房啫。咁而家聽到原來有房調，咁 OK 啦。咁即刻嗰啲火都熄咗啦。咁之後嗰個我哋假設佢係經理先啦，咁就同阿達講。佢話咁，因為咧你而家嗰度全層啲房咧，除咗你嗰間之外咧，其他房都 OK 可以 available 嘅。咁你想調去邊間房，我幫你安排啊。咁就阿達聽完之後就同佢講咁之前唔係話我一層樓住滿晒嗰啲外地交流生嘅咩？咁之後個經理話係啊，不過有啲事就而家就可以用啦。咁阿達就話啦咁究竟咩事啊？咁佢講下個經理咧就細聲控埋阿達嗰度耳仔邊，細聲咁同佢講。佢話咧其實嗰班交流生咧，佢哋嚟北京途中咧就遇到交通意外嘅。佢哋都好多人出咗事，咁佢哋就嚟唔到好似交流，咁所以就冇 check in 到我哋酒店。咁變咗而家全層嘅房咧，其實都可以俾你用。咁阿達即時間就覺得奇怪啦。佢話佢哋之前有事冇嚟到，咁樣呢幾晚我走廊度聽到嗰啲嘈雜聲係咩嚟嘅？咁經理又聽到佢咁講就話會唔會係你聽錯啊？聽咗第二層樓之類啊？其實佢哋因為有意外咧，其實佢哋由頭到尾都冇入住到嘅。之後阿達咁就話咁奇怪喎。嗱，我仲心尾琴晚因為嘈得滯咧，我就打電話去你哋 reception 投訴，咁就你哋仲有職員上嚟幫我處理，心尾叫咗佢哋靜啲添。唔信你哋可以check 翻啲記錄啊。咁之後個經理就望一望個 reception 嗰個女仔啦，個女仔就即刻攞翻佢哋嗰本 logbook 出嚟，即係本 logbook 就係記低晒啲客房每件事咩時間咩做嗰啲咩會有記錄噶嘛。咁佢就 check 翻琴晚，佢就話：咦，先生冇喎，我哋琴日冇記錄話收個通知有人投訴噪音要去處理喎。咁嗰陣時咧，阿達咧就更加 O 咗嘴即係連聽電話嗰個都係冇。大家都已經諗到係發生咩事啦。咁阿達自己當然都知道啦。咁佢就已經覺得好唔妥啦。咁當個經理再問佢換唔換第二間房嘅時候咧，阿達已經第一句同佢講，佢話唔使啦，麻煩你幫我 check out。好啦，咁講開酒店嘅故事啊，咁就有一個好經典嘅故事，就難免一定都要講一講噶啦。咁呢一個咧就係關於馬來西亞雲頂酒店嘅故事嘅。咁話說咧有一對夫婦啦，咁我哋叫佢做陳生同埋陳太啦。咁佢哋咧就週末期間咧就上咗去馬來西亞雲頂酒店嗰度玩啦。咁上去玩之餘咧，咁梗係當然會喺賭場度玩翻兩手啦。咁唔知點解嗰日咧佢哋咧就好運氣喎。佢哋初其實諗住就玩下啫，點知贏下咧就贏咗好多錢。咁贏到佢哋都唔願走。咁但係其實就好怪，喺夜晚12點之前咧，佢哋真係好好運嘅，咁就贏咗好多錢嘅。但係咧一過咗12點之後咧，就開始輸錢啦，仲要倒輸落去。咁去到夜晚2、3點嘅時間咧，其實佢哋已經將嗰晚贏嗰啲錢咧全部輸翻噶啦，之後仲要碌卡輸咗錢，輸突咗添。咁因為佢哋又冇現金啦，又碌爆咗卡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就連住一晚酒店嘅錢都冇嘅。咁所以咧雖然係夜晚成3點鐘咧，佢哋都要揸車落翻酒店翻屋企啦。咁咧但係咧就咁唔知係咪真係衰開有條路啦？咁佢哋架車咧去到半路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冇晒油喎，咁死火停咗喺度啦。咁佢先生就同佢太太講，佢就話：你留喺架車度，唔好四圍亂走。咁我出去睇一睇有冇人可以幫到手，咁轉頭就翻嚟噶啦。咁於是者阿陳生就出咗去啦，咁留翻陳太喺架車度。咁陳太亦都聽佢先生講啦，咁就閂晒門窗鎖好咗，咁就喺架車度等阿陳生啦。咁但係佢會咁樣等下咧，其實冇幾耐咧，佢就已經咧瞓着咗啦。咁隔咗咧都唔知幾耐，咁陳太突然之間扎一扎醒，咁佢就聽到咧無端端車頂咧有啲古怪嘅聲音。咁佢就諗啦，可能係咪啲樹枝樹葉刮到個車頂之類啊？咁佢就都唔係太大，即係佢都唔係太為意呢件事嘅。咁但係咧，咁另外一個奇怪嘅現象就係咧，每逢喺嗰個時間有車駛過佢哋嘅車咧，原本嘅車速唔係好高嘅，但係一駛過佢哋嘅車嘅時候咧，就會突然之間加速咁樣走咗去。咁就唔係一架係咁喎，咁而係架都係咁喎。
咁啊，陳太又覺得有少少古怪啦，但係都唔知咩事嘅。咁就喺佢疑惑之間冇幾耐咧，就有一架警車咧就喺佢架車隔離經過。咁佢諗住好啦，呢次有救啦，咁應該可以走得翻落去啦。咁但係個警車咧就冇喺佢架車側邊停車喎，反而咧喺離佢哋嘅車咧差唔多成50米左右嘅地方咧先至停車。咁之後咧就有2個警員就落咗車啦，咁就拎住個嗰啲大聲公嗰啲咪，咁就對住阿陳太講。咁佢就話啦：太太，你而家打開車門落車，慢慢行過嚟我哋呢度，就千祈唔好轉頭望。咁啊，陳太唔知咩事啦。咁但係咁佢既然警察嚟到啦，咁我梗係聽個警察嘅話啦。咁佢就真係打開車門落咗車啦。之後就慢慢行去個警車度啦。咁亦都咧冇回望翻向後邊嘅。咁啊，差唔多行到距離個警察佢哋大概10米左右啦。個警察咧已經嗱聲走上前咧，拖住佢嘅手咧，拉佢埋去警車嗰度噶啦。咁啊，陳太咧就想同啲警察講關於佢先生出咗去揾人啊嗰件事啦。咁睇下兜咗佢之外，可唔可以順便揾埋佢先生啦？咁啲警察咧就話：我哋暫時就唔好理呢樣嘢住嚇。咁啊，陳太覺得好奇怪啦暫時唔好理呢樣嘢住，有咩事緊要過呢樣啊？咁呢個時候咧，佢咁啱咧，亦都回頭咧望一望自己架車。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就竟然見到咧有一個咧着住白衫、長頭髮、青面獠牙嘅女鬼咧，就坐咗喺架車上邊。咁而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咧，佢仲拎住一個人頭咧喺度不停咁喺度咬啊咁樣。咁而阿陳太聽到嗰啲車頂嘅怪聲咧，其實就係啲血咧滴落佢車頂時候咧嗰啲聲嚟嘅。咁嘅時候啊，陳太幾乎嚇到暈低咁滯啦。咁咧警察咧亦都安撫住佢，之後就送佢入咗醫院。咁到咗第2日啦，咁啲警察繼續就去附近巡邏啦，睇下可唔可以揾埋阿陳生出嚟啦。咁結果咧就喺佢哋嗰個車冇幾遠嘅附近咧，就發現咗一個男人嘅屍體。咁而且嗰個屍體咧就係冇咗個頭添嘅。咁佢哋收尾咧就核實過嗰個屍體身上邊嘅證件啦，咁就發覺就係阿陳生嚟嘅。咁然之後再翻去佢嘅車個車頂上邊咧，就真係見到一個咧，即係已經係面目不堪、成唔到形嘅一個人頭喺度啦。咁當然啦，咁佢哋要當證物咁樣攞埋翻佢啦。咁事後咧之後經過啲 DNA 對照之後咧，咁發覺嗰個頭咧的確係屬於阿陳生嘅。咁呢件事咧就相當出名啦。咁除咗喺馬來西亞方面係無人不知之外咧，咁基本上就喺網絡上都傳到喺世界各地都聽過呢個故仔咁滯啦。咁事後收尾阿陳太咧當然就好傷心啦。咁當佢辦佢先生嘅身後事嘅時候咧，咁佢就撞咗個師傅。咁佢就問啦，佢話其實我先生個人都幾好啊，點解會有啲咁嘅下場㗎？咁之後個師傅咧就喺度同佢算咗一算，之後就同佢講啦，佢話你先生幾年前咧係咪突然之間有一筆好大嘅錢得咗翻嚟？之後阿太太話係啊，佢做生意嗰度咧賺咗翻嚟㗎嘛。咁跟住個道長就同佢講啦，佢話其實嗰筆錢咧就唔係佢做生意得翻嚟嘅。其實喺幾年前咧，幾年前咧有一個女嘅會計咧，因為佢就等急錢用啊，咁結果咧佢就虧空咗，攞咗公司啲錢咧就上咗雲頂度賭錢，諗住搏一搏啦，咁可以如果贏咗錢嘅，咁就自己攞贏咗嗰啲去用啦，之後又將個本金擺翻落公司啦，咁就應該係神不知鬼不覺。咁好好彩喎，嗰個女會計嗰晚咧真係贏咗好多錢喎，咁啊除咗贏翻本之外咧，仲夠晒佢用啦，咁佢又好開心啦，咁啊結果就開車諗住走啦，但係咧到佢開車走嘅時候咧，佢發覺咧嗰筆錢咧就俾人偷咗，佢揾咗好耐咧都揾唔翻，咁收尾咧佢就萬念俱灰之下咧，就喺嗰個雲頂酒店嗰度輕生咗啦。咁佢臨輕生之前咧就曾經落咗一個詛咒，佢話邊個偷咗佢嘅錢嘅人咧都會不得好死，佢做咗鬼之後咧都會翻嚟揾佢報仇嘅。咁之後個道長就繼續講啦，其實咧嗰晚偷咗嗰個女會計嘅錢嘅咧就係你嘅先生。好啦，咁跟住講呢個故仔咧，就係關於一個咧喺中秋節發生嘅故事。咁主角咧就叫做明仔啦，咁佢仲係讀緊中學嘅啫。咁嗰晚咧就真係中秋節嘅關係咧，咁佢哋就成班約咗大概10個啦，咁男女嘅同學咧就一齊入咗去石澳度燒嘢食。咁嗰晚咧其實都玩到幾夜下嘅。咁佢哋燒完嘢食之後咧都無所事事啦，咁就唔想翻屋企住喎。咁啊成班人就喺沙灘度行啦。咁嗰陣時咧，阿明仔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想去廁所喎。
咁於是佢就同啲朋友講啦，咁啊就話我可以去廁所啊咁樣。咁佢就走咗去嗰個沙灘個公廁度。咁咧佢入到去個公廁度咧，就突然之間有一種好怪嘅感覺，即係佢都唔識形容啊，令到佢覺得周身唔聚財嗰種咁嘅感覺。而且咧個公廁裏邊咧仲要係陰陰涼咁樣。咁啊明仔嗰陣時係諗啦，佢話：咦，乜而家啲服務咁先進嘅咩？公廁都有冷氣啊！咁因為嗰陣時其實大家都知啦，呢幾年個8月15其實都仲係夜晚都仲係熱噶嘛。咁佢又覺得 OK 啦，咁有冷氣都幾爽啦。不過就係硬係覺得周身唔聚財咁啦。咁啊明仔咧就嗱嗱聲去完廁所之後咧，咁就走翻出去啦。咁當佢走翻出去之後咧，佢就發覺咧有個好奇怪嘅感覺啊！佢覺得對眼咧係好澀咁樣咧，係有少少好似唔可以完全擘大咁樣。就個感覺大概似係點咧？就係譬如我哋有陣時去啲廟拜神，咁佢哋香火好鼎盛嘅，咁裏邊好多煙嘅，咁你隻眼有時會攻到咧係即係擘唔大噶嘛。咁佢咧就未去到話真係飆眼水擘唔大嗰個階段，但係咧就已經係覺得望嘢咧就好似有啲困難啊，望落去有啲朦啊嗰個感覺。咁嗰陣時咧，佢就覺得個沙灘咧突然之間咧好似多咗好多人咁，因為其實佢哋當時行出去個沙灘散步嗰陣時候咧，其實發覺個沙灘都冇乜人㗎啦。但係當佢去完廁所出翻嚟之後咧，就覺得好似應該好似四圍都好多咗啲人影咁樣嘅。咁佢又冇理啦，咁就行翻去頭先佢哋同啲同學即係玩嗰個地方啦。咁啊見到佢啲同學咧，唔知點解咧就全部落晒水喎。佢諗住燒嘢食㗎啫嘛，其實都冇帶泳衣泳褲㗎嘛。咁啊明仔就覺得奇怪啦，就話佢哋咪傻啊？就咁着住啲衫落水咁陣間點樣啊？咁但係佢又唔理啦，咁始終都要行埋去同佢哋講㗎。咁佢繼續就向海嗰邊行啦。咁樣當阿明仔一邊行嘅時候咧，佢嗰班朋友咧仲喺度，佢同佢揮手啊，就叫佢話：喂，唔好咁耐啦，行快啲啦，呢度啊咁樣。喺度催啊明仔行快啲啦。咁阿明仔就話：得啦得啦。其實佢當時其實咧佢都唔係好清醒，因為佢冇諗到咧自己其實都係着便裝，都唔係着住泳褲啊。其實咁落水都會濕晒啊嘛。但係佢就好似着咗迷咁樣，慢慢咁就行入去沙灘嗰個水嗰個地方咯。咁當佢行到啲水咧開始浸到隻腳嘅時候咧，咁佢咧就突然之間咧覺得眼前黑一黑，個人好似暈一暈咁樣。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咁咧佢就聽到咧佢班 friend 咧就再嗌佢喎。不過呢次啲聲咧就唔係由海裏邊嗰度傳嚟嘅，而係喺後邊沙灘嗰度傳翻過嚟嘅。咁就係咁樣叫佢啦。明仔做乜嘢啊？喂，你行去邊啊？過翻嚟啦！你黐咗線啊！咁啊明仔咁啊好自然地咁就轉頭望翻向即係沙灘嗰邊啲聲音嚟嘅地方啦。咁就見到佢班 friend 咧，又係同一班 friend 嚟喎。佢哋就全部都喺沙灘嗰度，唔再近海邊啦。佢哋就反而係近翻燒嘢食嗰邊個位。咁啊明仔覺得奇怪啦，咦？點解又有一班人嘅？咁就佢轉身又望翻去海嗰度，係突然之間咧，佢話好似係有層白霧吹過咗一樣。咁之後佢原本嗰班朋友咧就全部唔見晒。咁明仔喺嗰一刻咧就突然之間好似醒一醒咁樣。咁啊明仔就嗱嗱聲走翻去佢沙灘裏邊嗰班 friend 度啦。咁就同佢哋講。佢話頭先你哋唔係喺海灘玩咁樣，做乜你又走翻過嚟燒嘢食呢邊嘅？之後佢啲朋友就講啦，佢話頭先嗰度多蚊啊，我哋咪過翻嚟呢邊咯。呢度燒嘢食有啲煙咧，咁啊冇咁多蚊啊嘛。咁嗰一刻咧，明仔就個人好似先清醒過嚟咁，隻眼亦都冇再澀啦。之後佢就覺得奇怪啦。咁如果呢班 friend 一直都係喺呢度冇落過水嘅，咁頭先喺水裏邊嗰班人又係咩人嚟咧？會唔會就係傳說中所講嘅水鬼咧？咁呢件事咧，亦都係阿明仔一生裏邊咧係較為絕無僅有嘅一件靈異嘅事件嚟嘅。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由聽眾提供嘅關於小巴嘅短故事。咁如果住過西貢或者去過西貢嘅人都知啦，咁其實入西貢嘅小巴咧得一架嘅啫。咁有一次咧就話説嗰位聽眾咧，我哋暫時就化名叫佢做阿 B 先啦。咁阿 B 咧佢就由市區搭車入翻西貢啦。咁其實嗰陣時都好夜㗎啦。咁其實架車就上唔滿嘅。咁佢咧就坐咗喺咧小巴嘅單邊位尾二嗰個位度。咁當佢駛過咗嗰個消防局之後咧，咁阿 B 咧就聽到佢背後咧傳嚟咗一啲笑聲，咁樣嘻嘻，嗰啲細路仔咁嘅笑聲。咁嗰啲笑聲最初同佢咧係有啲距離嘅，但係咧就慢慢越嚟越近，越嚟越近。
直情最後咧去到咧，好似直情喺阿 B 耳仔邊隔離喺度嘻嘻咁樣喺度笑，個感覺咧就係好似咧喺後邊個座位度有個人咧，慢慢控前個人去到佢耳邊笑咁嘅笑聲。咁阿 B 嗰陣時開始有啲驚啦，咁但係佢又唔夠膽擰轉頭望喎，咁佢就眼尾咧睄一睄個車嗰個玻璃咧，因為夜晚會反光噶嘛，咁佢就睇到佢後邊個座位，咁個後邊個座位咧就一個人都冇嘅。咁樣咧，其實原本阿 B 咧佢就想喺市中心落車嘅，咁但係咧當佢去到嗰個西貢嗰個油站嘅時候咧，佢已經頂唔順啦，就即刻同個司機講就喺嗰度落車，就寧願自己再行翻去市中心咧，都好過繼續仲留喺個車裏邊。咁而當阿 B 咧落咗車之後咧，咁就望翻去個車廂度啦，就見到咧佢頭先坐後邊嗰個位咧，就有一團白色好似影咁嘅嘢咧，就聚咗喺度。咁佢隻眼咧就冇離開過嘅。一直都係睇住架車慢慢咁樣去走遠咗之後，但係咧，咁佢見到嗰個白影咧係好清楚咧，係留低咗喺嗰個尾位度咧，完全冇喐過，跟住架車咁樣繼續去咗嘅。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故事咧，記得咧就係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咧就係免費嘅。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咧佢就會自動通知你噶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